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醬油溏心蛋，有蛋啦、生抽、老抽、芫茜、紅葱頭同埋蒜頭。我哋俾啲鹽同埋醋落啲滾水度，然後擺蛋落去，用中火煮佢6分半鐘。煮好嘅蛋浸入冰水，按照熒光幕嘅配料調一個醃蛋嘅汁。說明欄有詳細影片嘅連結，影片下邊有詳細嘅食譜，歡迎前往收看。將呢啲蛋擺雪櫃醃一晚，呢個醬油溏心蛋就完成咗。